Ericsson Walkman 音樂手機，連埋配件價值6250蚊嘅。立即我哋去到身價10倍。楊怡只係答中3題得到3000蚊，所以佢決定去到盡，揀咗高風險。為咗要壯膽，仲揾埋隊友安仔同陳浩文出嚟撐場添，究竟有冇用呢？驚咗我咧！快啲開牌！揾兩個男仔嚟對付我，令我太過失望啦嚇！唔係佢唔係對付你嘅，兩個俾我嘅。你咁益佢，我太失望啦！高風險6張牌3000蚊，準備好睇一睇啲牌先。我揀先，係咪一人揀一張？我哋3個人揀3張。冇啊，一張啫。我揀2號。揀3號啦，好唔好3號啊？是但。好，就3號。等我睇一睇先嚇，先睇我隻。好。再睇你嗰隻。咦，咁個樣㗎？整到好似冇咁樣。係啊。呢兩隻其中一隻已經係10倍啦。唔係啊？係嘛？仲要另外嗰隻就係一成不變，即係贏緊嘅係咪啊？唔係，又唔係。另一隻有一隻係最慘就係因為我所有天堂與地獄今次喺你手上邊啊！即係話兩個裏邊有一個係10倍。嗱，我唔講大話嘅，係我呢隻先係用2000蚊買一隻佢。用你2000蚊。喂，點解啊？無端端，我哋原本根本就唔需要付出任何嘢就可以換㗎啦嘛。即係我個人就好公道嘅啊。咁啊，1000蚊乘大10倍10000蚊。咁啊，近排多唔多 job 做啊？唔多。好少 job。好可憐啊！哎呀，2萬蚊。冇乜登台嗰啲咩？冇啊。呢排淡季。你掹住個隊長，掹住個副隊長，咁多台燈都冇。佢哋玩晒唔理我。哦，你睇下我哋今次3個人嚟，啲皮費特別重㗎，攞入有錢嘅啫。咩入有錢啊？陣間俾巴士就係入有錢。係啦，好啦，冇計埋婆仔數啦，我呢啲豪俾佢啦，1萬蚊啊！豪俾佢啦，攞佢1500蚊啦。又話豪俾我，你成日諗住攞嚟錢嘅。你識唔識計數㗎？1500蚊，若然你換咗我隻牌嘅話，嗱，我若然我換咗我隻牌，我隻牌係乘大10倍。若然真係乘大10倍，你有15000蚊，15000蚊都15000蚊一個數餐係嘛？其實我哋唔係計較呢個，係希望就真係得到你嘅誠信，得到我誠信。係啊，所以撥翻過嚟先，撥翻。若然嚟講起誠信嘅，使乜講錢啊？攞晒錢啦，留翻5嚿水俾佢得啦。係啦，你搭翻車走，坐的士唔好坐巴士啊！點都要有3000蚊剩先得㗎。係啦，我問你，你最近最等錢使喺邊度先？你知我想等錢使乜嘢啊？咁樣。成日開飯都食晒啦。食5000蚊食乜嘢啊？你食乜嘢啊你？唔係你自己答我先，你答我先。你唔好以為扮到咁，你真係吸血鬼喎！你真係貴利王子吸血鬼啊！真係。楊怡真係貪得無厭啦，心尾好心用少少錢同佢哋換牌都唔制，搞咗一大輪討價還價，又落地還錢，最終心尾隻10倍去唔去到佢哋手上咧？停一停，我可能係呢隻唔係啊。第一件事，可能你嗰隻係10倍，亦都可能兩隻都唔係。喺度拗呢啲婆仔數做唔係一定係。咁如果因為拗得咁耐咧，我覺得一定有一隻係嘅，一定有一隻係嘅。係啦，咁一定要拗翻轉頭先俾翻我。所以一定要拗掂呢條數，先至再諗換唔換啊！唉，真係一定要咁樣。我哋唔走。係，我唔走，唔走啊！你見我演員唔肯走咧，賴死喺廠度開工，係咪先？好啦，點啊？唔該你啊，俾翻晒你哋。係，唔該晒。唔該晒。好，咦唔信換，好點啊？換，俾翻嚟先，俾翻嚟先。好啦，我撥翻晒俾佢啦。唉，真係激死真。唉，撥啦，握個手，講得出咗一度，握個手就撥翻俾佢。好嘢。唉，咩啫？嚇，我唔換啊！我唔換啊！你而家出幾多錢我都唔同你換。求其啦，咁啦，嚟。我幫我哋攞翻噶喎，又食翻錢噶咯喎。邊有2000啫？一係就3000，一嚟3，點樣啊嗱？咁即係要邊隻啊？我要嗱，咪先，你搞到我都唔知邊隻係我，邊隻係你啦。嗱，呢隻係你嘅，簽啦。係啦。千。楊怡，唔係我哋擺好咗噶啦。換啊咪？
擰翻轉頭咩都睇唔到。好，你開啊！好，先開咗。你開呢隻啊，呢隻係我哋噶嘛係嘛？係，依家係換咗啦。而家係你哋啦，1500就換咗啊。好，你原本呢一隻係。啊，冇住啊！點啊？好驚啊！佢唔會開呢隻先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係咪都係呢一隻㗎？係咪都係呢一隻㗎？係你要呢隻啊？點啊？點啊？點啊？有嘢？邊隻係你㗎？冇啦，佢啊好，你隻可以開啦。誒，唔好嘈啊！搞到15嘈啊！如果呢隻係10倍嘅真係，唉。講呢句説話嚇。 OK， 喂，世事真係難料嘅。開啦！你啦！冇事。咁呢隻咪真係10倍咯？咁唔係，可能都係一無所有或者成不變嘅啫。唔係，你話一隻係咩嘅？我講你咁啫。信佢嘅點解？楊怡，交俾你一隻牌。